喺香港啦，或者喺英國置業都好啦，咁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啦，咁就係仔女嘅教育啦。咁就好似我身後呢一間哈羅公學咁啦，咁係好多家長啦夢寐以求嘅好學校嚟嘅。咁但係今次咧就唔係講香港嘅哈羅，咁而係講哈羅公學嘅原產地啦，倫敦哈羅。咁呢一區咧，其中一個新樓盤啦 ，Eastman Village。咁唔單止俾好多嘅好學校包圍住啊，咁而且咧300幾萬港紙咧就可以入場㗎啦。講起英國樓啦，咁就要揾下 Nick 啦同埋 Jackson 咧嚟問個究竟。其實哈羅區咧，佢嘅教育嘅階段咧係一連串都提供到俾你哋嘅，所以好多家長都好中意嘅。就例如幼稚園啦、nursery 啦，到高中啦、sixth form 啦，其實都一連貫有高水準嘅教育。咁同埋喺呢一區裏面嚟講嘅話，佢哋學生嘅成績水平咧係高於英國嘅平均水平㗎。而喺2022年嘅 GCSE 中學會考5科以上 A 升至 C 嘅比例咧係去到89%嘅，而 A level 啦、高考啦，佢嘅 A 升啦至 B 嘅比例咧係去到65%。中學生嘅畢業生啦，超過30%咧都入到牛津啦、劍橋啦、帝國理工啦呢啲頂尖嘅大學啦。哈羅最出名就係嗰間私校啦，咁但係其實咧評分機構咧 Ofsted 咧都俾呢一個區域咧都有好多 outstanding 嘅中小學啦。咁正正咧就係我哋呢個項目 Eastman Village 嘅喺3公里裏邊，所以咧其實唔係真係喺英國裏邊咧有咁多新嘅樓盤咧係有呢啲咁樣嘅咁多好嘅學校選擇㗎。嗱，講完學校啦，我哋話咁快又嚟到啦呢個咁舒服嘅環境嗰度喎。咁咧事關啦，哈羅區除咗名校之外啦，咁亦都出名啦，生活環境啦係高質素嘅喎。其實哈羅咧係位於倫敦嘅西北面啦，Zone 5啦。本身呢個區域裏面嚟講嘅話咧，都被譽為啦係一個比較安全啦，甚至係真係好好住嘅地區嚟嘅。如果根據啲數據同埋報道嘅話咧，其實呢一個區咧喺倫敦33個自治市裏面嚟講嘅話咧，係排行咧係最安全、最舒服嘅地區嚟嘅。嗱，其實 Eastman Village 咧係一個全新樓盤啦，咁其實周邊咧都係圍繞住啲2-3層高嘅傳統英式嘅住宅啦，有一個公園咧就步行咧只需要10分鐘咧就可以去到叫做 Headstone Manor 嘅。咁其實嗰度咧就帶有好多綠化同埋空間嘅地方啊，俾住客可以散下步啊，做下運動啊，放下狗咁樣咯。由我哋呢個樓盤 Eastman Village 咧只需要10分鐘嘅步行咧就可以去到一個站咧叫做 Harrow and Waterstone 嘅。咁其實佢係3鐵匯聚站嚟㗎，咁所以其實佢有 tube 啦，即係地鐵啦 ，overground 啦，行地面㗎啦，同埋呢個 National Rail 即係火車嘅。咁最快咧其實有班火車咧就13分鐘咧可以去到 Euston 啦，23分鐘咧可以去到 Oxford Circus， 大致上咧30分鐘咧可以去齊晒倫敦嘅 Zone 1嘅所有唔同嘅區域㗎。講咗咁多啦，啲周邊嘅環境嘅情況啦，不如又集中翻啦喺 Eastman Village 一啲硬件嘅配套啦，咁同大家講下啦，其實即係俾多啲資料大家呢個樓盤究竟係點樣樣嘅咧？咁首先咧 Eastman Village 咧呢個樓盤咧就已經去到第2期嘅啦，我哋有呢個全新仲未曝光嘅高層住宅項目啦，叫做 Cunningham Apartments 啦。咁其實屋苑裏邊咧，其實有個好處就係已經有咗健身室啦，同埋有小市場啦。咁亦都步行咧5至10分鐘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商鋪啦、餐廳啦、cafe 啦，都會可以俾你去用到㗎。新嘅一期裏面嚟講嘅話，佢樓高有14層樓高啦，一個高樓大廈嚟嘅。咁所以你呢啲單位嘅選擇嘅話咧，其實由中高層嚟講嘅話，景觀都好開揚㗎啦。咁佢提供有1房啦、2房啦，甚至3房單位嘅。最細嚟講，我就541尺左右啦，到900幾尺嘅大單位都有選擇嘅。咁同時間嚟講嘅話，佢收樓期咧就係例如係明年嘅第2季度啦，即係2026年嘅第2季度收樓啦。當然，如果啲客人想揾現樓嘅，亦都可以考慮翻佢上一期嘅單位啦。咁今年都會收樓㗎啦。呢個樓盤咧，其實比較起同成個倫敦咧個定位呢個價錢咧都比較上偏低嘅，咁所以其實個回報咧差唔多可以去到6.1厘。譬如話而家睇緊1房啦，其實佢可以租到大概1900磅啦，2房咧差唔多去到2300磅或以上啦，3房咧差唔多去到2900磅㗎。咁所以其實你見得到呢個價錢咧係非常之好啦。咁1房嘅起步價咧，其實講緊係35.4咧就係一個起步價嚟，35.4英鎊啊嚇。咁所以其實佢個價錢咧就非常抵，去到3房咧57萬咧你可以買得到嘅。嗱，咁所以咧 Eastman Village 啦，就對於一啲啦想揾好校網啊，咁而且預算大概係300零萬嘅屋企啦，都係一個性價比相當之唔錯嘅選擇啦。咁但係如果觀眾朋友啦想即係了解多啲，想攞啲呢個樓盤嘅資料嘅話咧，有咩方法可以揾到你哋咧？咁最直接咧就當然同我哋電話聯絡啦。咁我哋會之後會有翻啲資料可以俾你哋可以聯絡我哋噶啦。另外值得一提嘅，喺4月12號同埋13號嗰個週末咧，我哋其實就會有呢個 Eastman Village 嘅展銷會嘅。咁佢哋就會個位置咧就會喺尖沙咀嘅 Marco Polo 馬可波羅酒店咧，可以到時出席噶啦。咁我哋就會喺11點去到夜晚嘅6點鐘嘅。
嗱，大家都見得到啦，互聯網嘅普及化啦，咁購買模式咧對於全世界嘅人嚟講咧都已經係改變咗啦，包括咗去到我哋呢個購買物業呢方面啦，咁我哋見得到近年咧都好多人係透過上網咧係去買物業㗎，見到呢個咁嘅趨勢咧 ，F1 Property 咧我就想大力去發展呢一個方面嘅。咁 F1 Property 嚟講嘅話咧，就不斷去改變啦，去用一啲好精彩嘅科技啦，去幫買家同賣家啦，點樣去購買同埋去轉售佢哋嘅英國物業啦。同時間嚟講嘅話咧，希望觀眾啦可以subscribe 我哋嘅YouTube 啊、Facebook 啊同埋 IG channel 啦，可以定期留意我哋最新嘅動向啦。如果想了解展銷會嘅話，可以睇埋我哋嘅網站啦，F1 Property 嘅網站，了解最新未來嘅展銷會活動啦。